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電飯煲豉油雞。我呢度有冰鮮雞一隻，有啲葱啦、薑、2小塊冰糖。呢個呢係甜豉油，你用普通豉油都得，但係呢個甜豉油呢會好味啲嘅。另外呢有啲老抽嘅。呢個雞呢，我哋俾少少鹽省一省佢。呢個雞 pat 你可以切咗佢唔要，或者保留佢都得嘅。洗乾淨之後咧，可以抹乾水或者擎乾水都得。喺呢個雞肚裏邊咧，我哋都放啲薑同埋葱入去。呢個電飯煲底呢，我哋就放啲薑、葱、8個湯匙嘅甜豉油、1湯匙嘅老抽。2湯匙嘅玫瑰露酒，2小塊冰糖，先將佢咧煮滾先。豉油煮滾之後咧，我哋擠隻雞落去，咁呢個雞胸咧就向下。每10分鐘咧就反轉佢一次，總共煮40分鐘。依家煮咗佢10分鐘，咁我哋反一反佢。又煮咗10分鐘，咁我哋反一反佢。呢個腳咧最好你哋切走佢，咁唔係就變咗死雞撐飯蓋。我就總共煮咗佢40分鐘。呢啲汁咧可以收一收結佢，淋翻落隻雞嗰度。咁呢個雞咧就可以攤涼，然後斬件。